但好多時候咧，我哋做咗個平台咧，然之後再想做另一個平台咧，就算係同一條片，但係你要諗打嗰段字打啲咩咧，或者同一張相你諗打嗰啲字打啲咩咧，都有啲煩嘅。咁我就做咗個小工具啦，就係希望咧就係只要打過一次嗰段字啫，然之後咧就可以喺唔同嘅 platform 咧都可以用得到。咁呢個咧就係而家做呢個工具嘅功能啦嘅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入去望下究竟係點嘅。嚟到要有個註冊啦，因為入邊有啲 AI 有啲 API key，所以費事有啲人即係濫用啦，所以要有個註冊啦咁樣。但係暫時都係免費使用。撳咗呢粒掣咧入嚟咧，如果你未有 account 咧，你要喺度撳呢個註冊啦咁樣，然之後都係打你嘅名，打個 email 咁就 OK 啦。咁打完個名，打完個 email 之後咧，佢 send 個 email 叫你去即係 set up 啲 password 嘅，咁好簡單嘅流程啫。咁我因為已經 set 咗啦，咁所以我就唔特別再去整啦。咁就撳呢個登入啦。咁入咗嚟之後咧，其實咧好簡單嘅，就係咧你去翻嗰個網址就 OK 噶啦。咁就好快去到呢個網址咧，再入嚟嘅時候咧就唔需要再登入多次啦。咁之後咧講下成個 concept 好簡單嘅啫，就係你只要將你想寫嘅文章貼咗嚟呢度。然之後咧，你揀你要喺啲咩 platform 嗰度咧去出呢個文章就 OK 啦。咁呢邊咧就會出到好多相關 post 嘅內容啦。咁如果你想即係 keep 到有你品牌嗰個味道咧，咁你就要俾啲即係你之前係點寫開嘅 post 俾佢啦，可以撳呢個範圍管理。然之後咧，你就見到我哋而家可以做到 X 啦、Instagram 啦、Flat 啦、Facebook 啦同埋 LinkedIn 啦咁樣。譬如啦，即係如果你真係想 update 個 post，你點做咧咁樣？好簡單嘅啫。咁就 post 落嚟啦。咁最好擺翻好少少啲排版啦咁樣。咁撳呢個上傳範圍咧就 OK 噶，咁你就會見到咧啱啱呢一個咧就更新咗喺下邊呢一度嘅 post 啦。之後咧就可以翻嚟呢個轉換貼文咧就好簡單啦，確保你已經揀好咗呢啲 platform 啦，然之後咧你又打字啦，或者你好似我咁好懶咧可以錄音都得嘅。好，你見到我就係打咗一段咁嘅字落去啦，我都唔會特別再細則噶啦。之後咧就可以撳一個轉換貼文呢個字啦。好，大概等咗我諗10秒就可以一次過有晒喺唔同 platform 會出 post 嘅內容啦。咁之後你想即係點樣令到啲 post 出得嚟再好啲、再有用啲咧？咁你就可以喺呢啲範文嗰度咧去再 update 下啦。暫時都係免費嘅，不過係用緊我嘅 API key 啦，所以如果真係太多人用嘅，我再諗下點算啦。呢個係我開始做多啲 AI 工具嘅第一步，就係咁啦。